咗邊？正式就叫做衝上雲霄啦。全部係慳動力式嘅飛行。俾就去咁樣，哇！好過癮呢下咧，幾過癮啊嗬！佢真係喐拱住佢噶嘛，有動力噶嘛。唔係啊！呢啲機你駕馭到佢咧，就根本上一啲都冇難度。你開頭係克服個心理嘅啫嘛，阿文嗬。第三批啫嘛，大佬。哇！駕馭幾輕鬆，唔知玩嘢啦而家。開車冇咁快啊！睇住一定係開始慢慢進發，有8分動作。阿曹強真係個桶啲聲嗌咗啲啊！你又多咗啲聲啊！直上雲霄啊！嗱，攞去涼亭嗰度，攞地就直線翻嚟，飆落嚟，跟住再加速。唔係啊，呢一個位搞掂。呢嗰邊撈過嚟，撈到喺前面呢個位咧，喺呢度橫過，跟住喺呢個位開始加速。呢下就起碼有9分啦，9分動作完成，到底係啦，哇！簡直超級快感啊！真係唔俾人睇真係唔信啊！真係，16分。揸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佢唔敢太低啊，太快啦！即係如果再開咗個窿啊，我諗仲快啊！你真係你要到地，你眨眼佢已經到撚咗地啦，慢少少都知啊！經濟神速，得啦。能夠安全去，安全翻，都係一種技巧啦。能幫能收啊！何況佢今日做咗個9分動作，喂 ，perfect 勁啊 ，perfect。哦，但係嗰電啊，你可能有啲過火。哦，唔緊要，慳得起嘅，大把電。有冇3分鐘啊？3分幾啊？3分幾啊？應該係嘛？無敵啊！我會掉上 YouTube 㗎啦，知唔知啊？緊要啦，嚇人啊！你要影個近嘅部機個樣喎。係啦，咁呢啲人嚟，嗱你聽聲咧，嗌個頭先，速度都高過頭先。影埋井個樣喎，要買機揾阿井喎。井哥，代理 F16 90桶嘅，我掉你啊嘛。你唔使得鏡㗎，呀，我掉你都唔得。得。恭喜阿文。係啦。機手都係佢嘅。廠機手係啦，哇！F16個廠機手，最衰係佢好夾穩㗎啦。一拍超勁嘅 F16 90桶超速極哇，勁啊！佢緊到唔怕叉得起嘅，叉得起。我即刻叉翻佢。哇！真係我訂咗啦，叫阿井。